唔知道大家知唔知啦吓？最近日本呢一個淺間公園呢，就諗住取消佢哋每一年嘅櫻花節喎。咁呢一度呢係好靚嘅，可以睇到富士山啦、五重塔啦同埋櫻花嘅，即係好多遊客都好中意嚟呢一度嘅。咁據說咧，就因為有啲人咧，就直情走到去人哋民居入邊咧去屙咩喎嚇，跟住咧又去咗人哋屋企入邊個廁所咁啊，即係總之啊，非常之誇張啦，做啲擾民嘅嘢出嚟啦，所以咧就決定啦取消呢個櫻花節嘅。咁呢個台就梗係唔係講新聞嘅啦，呢個係一個重溫台嚟嘅。咁我想做乜嘢呢？我而家就係想話俾大家聽，點解佢哋要做到呢一步啊？嗱，因為之前我錄咗條片呢，就係講一啲遊客嘅些粉事嘅。我諗有啲朋友可能睇過，有啲朋友可能未睇過啦。咁你睇完之後呢，就會明白居民呢點解啊？我可唔可以講咁討厭啲遊客呢？但係有時有啲遊客做啲嘢呢，又真係幾令人討厭嘅。早晨啊，大家歡迎嚟到我個頻道啊！講落去之前呢，麻煩俾翻個 like 我同埋訂閱一下我頻道先啦。雖然你唔知我一陣想講乜嘢，俾咗先啊！咁好啦，前兩日我去旅行嘅時候呢，就見到一單新聞喎。其實呢單新聞我都唔使點樣睇啦，只要睇張相我就知道發生咩事啦。嗱，大家睇下張相，你哋就知道發生咩事啦。哎呀，真係好啡粉啊，真係，唉，啡粉到爆啊，真係。嗱，咩國家嘅人我唔講啦吓，總之某一啲外國嘅觀光客呢，就塞車嘅時候咧，就竟然落車攤喺個馬路中心嗰度影張咁靚嘅相，我仲要伸起隻腳嘅添。咁好啦，呢張相咧，佢影咧就梗係為咗 upload 上去呢個 SNS 噶啦，即係呢個社交媒體噶啦。咁之後發生咩事，大家應該都知噶啦，就係俾人鬧爆咯。咁呢一度係邊一度咧？就喺呢個東京都嘅八王子市嗰一邊嘅吓，呢一個高速公路嚟嘅。咁因為咧前面就撞咗車，所以就有啲塞車咁樣啦。咁所以有兩位遊客咧就決定咧落車嗰度咧影翻張相做留念喎。咁呢張相出咗嚟之後咧，唔單止好多香港人啦吓，我都知道咧，有好多日本人咧都非常之憤怒嘅，都話咧都異口同聲話咧，遣返佢哋翻去啦，唔該，唔好留喺度啦咁樣。嗱，講真，亦都有啲留言咧都好中肯嘅，就係話咧嗱，唔好理佢咩國家都好啦，總之你咁樣攤喺條路嗰度咧，其實係好危險嘅，所以都係唔應該做嘅。其實我唔明點解佢哋可以諗到咁樣攤喺度咯。嗱，講真，揸開車嘅朋友都應該知噶啦，兩邊塞車嘅話咧，就應該喐得好慢噶啦，係咪？呢樣就係嘅。所以咧，有時塞得犀利嘅話咧，有啲人落車散步都會見過嘅，紐西蘭都有嘅，我都見過嘅。但係你咁樣攤喺路中心咧，即係喺中間嗰度攤起上嚟咧，你知唔知有乜嘢咁危險啊？我一見到，我一諗到一樣嘢就係咧。佢最危險嘅就係有電單車點算呢？係咪啊？大家如果揸開車都知噶啦，電單車係好中意行喺啲中間啊、旁邊嗰啲位咁樣雪過去噶嘛，係可以好快嘅嗰啲。所以佢咁樣攤喺度，如果真係有架電單車飛過嚟嘅話呢，喂，你自己想就算啦，你唔好搞到人哋部電單車啦，係咪啊？咁好啦。觀光客咧就真係成日惹咗好多問題出嚟嘅喺日本啦，咁啊好多新聞都有報道嘅。其實好多日本人咧，佢哋都好唔 like 噶啦，已經係真係，前邊唔鬧，後邊鬧，即係話咧喺你面前咧仲係好禮貌嘅，但係其實後邊咧就真係鬧爆噶啦。嗱，我哋睇下究竟呢啲觀光客嚟到日本之後咧，做啲乜嘢行為令到咁多日本人覺得黑人憎啊？簡單啲講係真係黑人憎。嗱，我講嘅觀光客咧，我唔係淨係講某啲國家，係真係所有嘅即係國際性嘅總之係外國人啦吓。好啦，大家可以睇下啦，最近咧就係呢個櫻花季節啦，啲櫻花開得好靚，個個都嚟睇櫻花噶。但係個問題就係你睇還睇啊嘛，你唔好掂啊嘛，係咪？你掂已經唔好噶啦，你仲要擒上去打關斗嘅話先死喎。你睇下呢一個呢一個男人已經好多肌肉噶啦吓，咁樣俾佢扯一扯個櫻花樹會點樣啊？真係，你知唔知啲日本網民見到咧就話咧，櫻花喺日本嘅傳統嚟講咧係好神聖嘅嘢嚟嘅，最好就唔好掂，真係唔好掂，因為佢哋好脆弱嘅所以佢哋見到呢咁嘅行為咧，佢哋真係好嬲嘅。咁原來呢個男人咧，亦都係一個KOL 嚟嘅，有成唔知40萬個 follower 咁樣嘅話，咁後來咧佢都有公開道歉嘅，但係唔好做啲咁啡粉嘅嘢啦，明知俾人鬧就係嘛。咁
咁好啦，我亦都明白咧，櫻花好靚咧，係在所難免嘅，大家都好想影相啊。但係你影相嘅地方都要揾好少少啊，你唔好企喺個馬路中心影相啊。你睇呢個女仔，你着到咁靚，你企喺馬路中心影，仲要咁樣俾人影咗落嚟喎，其實成件事可以好啡粉。我唔理你着得幾靚都好啦，總之你成件事已經係好啡粉啦。哎呀真咁啊，蒙晒面我睇唔到咩地方嘅人啦，咩地方都好啦，都唔應該咁樣企喺路中心咁樣影相，而且唔係得佢哋啦，仲有好多人都係咁樣嘅，即係趁住冇車嚟，哎影張相咁啊，跟住咧。咁啊樣衰啦！原來有記者喺度抱住你嘅，你話係咪好樣衰啊？哎呀，咁好啦，之前咧前幾個月咧咁就有呢個香港人係咪？有個香港女士啦，佢話香港啦吓，就喺北海道影相啊，又係喺條火車軌入邊走咗入去影相啊，跟住後來又撞死咗咁樣嘅，所以好多遊客咧為咗一張相咧，真係可以做啲好危險嘅動作嘅。同埋最近日本咧，實在係太多呢個觀光客啦。你大家睇下呢一度咧，就係呢個京都嘅好出名嘅一間神社出邊啦吓，咁出邊就有個馬路嘅，馬路嗰度係有個火車軌嘅，火車軌咧電車軌啦，咁就叮叮叮叮叮咁樣就會閂閘咁樣開閘咁樣噶嘛，係勁多人排喺度等咯。咁唔係話乜嘢在所難免嘅，你係要過馬路就一定要等嘅。但係咧，其實佢哋過到去中間對面咧，即係未過晒咧，嗰個嘢已經係開始插落嚟咁樣噶啦。其實係真係好危險嘅，你見到一紮沙甸魚喺度又走唔切咁啊！如果真係有架電車有人卡咗喺度咁樣，哇！一間好似嗰啲咩啊，以前蘭桂坊事件嗰啲咁樣咧，即係如果你即係好似俾後邊嗰啲推跌咗你咁樣，你又爬唔翻起身咁樣，咁點啊？個電車又嚟緊，咁啊點搞咧？係咪？嗱呢一個咧，我就唔係話啲觀光客有咩問題，只不過係真係太過犀利啦，最近實在太多人啦，係真係好恐怖咯。講緊喺度住嗰啲人咧，即係嗰個阿嬸嬸啦，訪問嬸嬸啦，嬸嬸都話咧，唉，有時我出去行兩步都行唔到啊，真係多人多到。所以好多日本人咧就喺度諗緊，其實可唔可以話收緊少少呢一個觀光簽證啊？即係你可唔可以話起碼俾個數，唔好話一次過嚟咁多人啦，係咪？好啦，另一個咧重災區係邊度咧？冇錯就係鐮倉啦，鐮倉係咪叫做鐮倉 Kamakura 嗰度？呢度咧大家應該都知係咩地方噶？冇錯就係咧漫畫男兒當入樽咧最出名嘅聖地啊！所以呢度係勁多外國嘅觀光客嘅，咁啊死啦！你睇下呢個車站啊，你排起碼要排30分鐘、40分鐘先排到去個車站嗰度。嗰條龍咧，呢個係上年嘅黃金周嚟噶。嗰條龍咧係80個 meter 嘅，淨係一個咁細嘅車站，佢車站仲要唔係大，個個喺度排隊咁樣。咁啲本地人都要搭車翻工噶嘛，咁點搞咧？所以咧，佢哋咧就做咗一個 pass 啊，即係本地人咧會 show 佢哋張證明佢哋喺度住嘅。證明佢哋喺呢個區度住嘅，就俾呢個車站員睇啦。咁如果車站員睇到嘅話咧，就會俾佢哋入去，唔使佢哋排隊嘅。咁我覺得做得幾好呢樣嘢，唔錯。但係其實鐮倉呢一個地方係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民居嚟嘅啫。但係因為個漫畫之後咧，就搞到係勁多人覺得呢度係一個觀光地咁樣，所以你搞到呢度住嘅人咧係非常非常之困擾嘅。尤其咧就喺呢一個櫻木花道企喺度等車嗰個位啊，嗰個電車紅綠燈嗰個位啊，大家應該知噶啦。主題曲嗰度咧，嗰度係最多人嘅，而且咧係勁擾民嘅咯。因為咧好多居民咧即係訪問咗之後都話咧，其實呢度真係我哋普通住嘅屋企嚟嘅，即係我哋嘅民居嚟嘅。但係咧一出去就已經係好多觀光客啦，仲要最煩就係咩咧？佢哋咧係好唔守規矩啦，個個就企晒喺度等架電車過，一係咧就直情衝埋入去喺度影個電車軌咁樣嘅。咁有啲車咧，電車未嚟嘅時候你企喺度影，但係有私家車會過噶嘛，所以私家車咧成日咧都俾佢哋擋住咗咯，直情係過唔到咯，要不停喺度嗶咯，嗶先至可以攝到位入去。所以咧有好多人咧，之前有訪問過一個阿嬸咧，係直情哇，我未見過日本人訪問可以去到咁嬲嘅。佢話真係好困擾，非常之困擾。同埋垃圾都係一個問題啦。訪問一啲喺隔籬住嘅人咧，就話哇，喺我屋企嗰個花園嗰度咧，多咗好多嗰啲罐啊、
汽水罐啊，多咗好多垃圾咯，即係啲人係就咁拋喺我花園嗰度咯。好啦，咁我哋又睇下寺廟嗰啲又點啦喎，咁啊見到啦，有兩塊竹咧，有兩支竹啦嚇，就俾人拆咗落嚟嘅，就話咧有攝影師咧就唔知想點樣影啦，就所以咧就搞到特登拆咗落嚟咁樣喎。咁啊隔離嗰啲石咧都爛咗咁樣嘅，我唔知佢個主持人都話，唉，唔知道點解可以整到咁樣咯，點解唔可以啊好好咁守下規矩咧？好啦。講完呢啲問題之後咧，就睇下坐車又有啲咩問題咯。冇錯，就係新幹線。新幹線咧，如果你有大型嘅行李嘅話，其實你係要預約個擺行李個位嘅。但係有好多呢個觀光客咧，就可能唔知定係唔想定係唔知啦。佢哋咧就咁將佢哋嘅行李咧就擺喺呢啲預約嘅位嗰度，咁就塞住咗人哋嘅。咁人哋真係預約咗嗰啲咧，就唔知道擺邊啦。咁呢個咧亦都引發咗一個大問題出嚟啦嚇，即係好多糾紛嗰啲咁樣啦，所以廣播咧不停喺度 loop 嘅，喺度話請唔好放你啲行李落去預約嘅位嗰度咁樣。不過有冇人聽就另一回事啦。好啦，講完呢個新幹線之後，就睇下巴士咯。巴士啦，呢個其實呢張相都幾耐下之前嘅，但係而家都仲係有啲咁嘅情況，係冇變過嘅。就係咧，好多呢個觀光客咧就會拎住啲好大型嘅行李咧，就係上去啲普通嘅民居巴士上面嘅。咁你知道巴士已經唔係話大嘅啦，即係走廊位嗰度係塞住晒噶咯。有訪問個居民，尤其京都呢度犀利，京都有訪問個居民咧就話直情車都落唔到，搞到咧要跳站添。同埋咧有好多京都嘅居民咧都話咧，其實我平時都係翻學翻工嘅啫，一個好普通嘅人過生活，但係咧唔知點解我次次等巴士咧一班都上唔到一班之後咧又要等下一班，跟住再要等咁樣，一係上到去咧就逼到乜咁樣，跟住佢話，唉，我都唔知我自己係咪日本咯已經。好啦，然之後再睇下京都嘅問題啦，就係冇錯啦，呢啲舞伎呢啲舞伎咧，有時喺京都個自然嗰度行嚟行去咁樣噶嘛，咁呢度係人哋嘅地方，梗係人哋屋企嚟噶嘛，咁人哋梗係行嚟行去噶啦，係咪？但係咧，有好多外國唔識做嘅觀光客咧，就拎住個鏡頭走去追住人哋影噶喎。其實人哋係普通生活就已經係化妝啊，着衫着到咁樣嘅，就唔係話特登着到咁樣出嚟俾你影嘅。有啲咧仲衰喎，仲要搲住人哋個衫領咁樣，會去扯人哋，扯翻人哋翻嚟咁樣喎。咁啊搞到人哋咧有啲又受咗傷添嘅，所以真係，我都唔識講，真係好鬼乞人憎咯，啲做啲嘢真係。咁同埋咧呢個京都入邊啦，寺院啊嗰啲地方啦，有好多路咧，我明白即係好靚嘅，好多人想入去影相啊。但係其實嗰啲路咧係私人路嚟嘅，已經係寫明係私人路嚟嘅，但係啲人都仲係入去影相嘅。擺咗塊牌喺度之後咧，都繼續有人喺入邊影相嘅，完全係無視啲牌嘅。即係好似你屋企突然之間有人入咗嚟你屋企個花園嗰度，一係有人入咗嚟間屋入邊，話喺度影相喺度留念喎，你覺唔覺得恐怖啊成件事？咁我哋再睇下呢個五重塔嗰邊啊，哇！呢度仲犀利嗱，我上次都有去嘅，泊車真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啊！觀光客嚟講都係啦，同埋咧嗰度其實咧五重塔嗰度咧係真係普通嘅民居嚟嘅下邊，咁好多訪問啲阿嬸阿伯喺度住咗幾廿年嗰啲咧，佢就話，越嚟越多人啊，多人到好恐怖啊！出邊啲車係多到咧，佢哋話咧平時咧都出唔到門口啊！咁訪問咗一位喺度住嘅伯伯啦，咁佢就話咧由佢屋企開車就咁轉個彎出嚟，諗住出去買下嘢咁樣啦，都要等成30分鐘。跟住佢話，點解會咁樣嘅咧？點解我屋企出邊會變咗個觀光地嘅咧？同埋咧，有好多人咧，翻屋企又係嘅，揸住架車翻屋企又係喺度等，跟住就要不停喺度逼。雖然佢話有啲人喺度指揮交通啦，但係都冇乜用啊，實在太多遊客，同埋有好多人咧亂咁過馬路咁樣咧，所以係塞住晒成條路嘅。所以喺度住嗰啲咧就真係除咗嗨聲嘆氣都唔知可以點啦。有啲人咧，有京都嘅人我知道直情要搬咯，直情話太多啦，我哋頂唔順啦，真係要搬啦，搬去其他地方住啦。同埋而且嗰度附近咧有啲鋪頭噶嘛，你話好似便利店啊、藥房啊嗰啲咁樣噶嘛，咁有好多觀光客咧就泊架車喺人哋鋪頭前面，跟住咧就自己落車行上去個塔嗰度咁樣嘅。所以我上次去咧，我都喺藥房買嘢啊嘛，我就見到個阿叔咧，即係個店主啊，不停喺個窗嗰度望咯，喺度 𥄫 下有冇人喺度亂泊車咯。
係佢變到好神經質嗰隻添啦，我見到佢個樣係。咁我後來見到真係有啲某些國家嘅人啦就泊架車喺度，泊完之後咧就一家大細落車咁樣就行走咗去咯。但問題咧就係啦，日本咧點講咧？佢好少拖走嚟，佢好少拖車嘅。同埋你話罰金，我諗佢哋真係冇乜點，佢哋太過鬆啦，我覺得呢樣嘢。紐西蘭嘅話，哇！你泊一陣啊，呢架車唔見咗啦，唔係講笑啊，真係唔見咗。同埋咧，訪問附近嘅民居啦嚇，有個嬸嬸就話咧，直情有人喺佢屋企門口，佢門口啊喺度影相留念咯。跟住佢嗰就話：喂，呢度係我屋企嚟喎，你做乜嘢咁？唔係我明白大家有好多人啊，好多朋友就可能話難得嚟日本玩啊，唔好鬼理佢啦，反正佢又唔識得我咁樣咁有好多人有咁嘅諗法嘅，同埋睇漫畫啊、動畫嗰啲咧，啲風景好靚啊，唔得，我打死都要影張相先㗎啦，唔得我唔鬼理佢啦，影咗先算啦咁樣一定會有啲咁嘅諗法嘅人嘅，同埋你去到嗰刻咧，實在好多人啊嘛，好混亂啊嘛，係嘛？咁你梗係諗咗，好多人會諗咗自己先咯，就會覺得唔好理啦，影咗先算啦，打死罷就啦咁啊。但係當然嗰個情況之下咧，就唔會諗會唔會騷擾到人哋咧，會唔會影響到啲民居咧？咁啊個個都唔會點樣咁樣諗噶啦，真係。同埋好多人唔知道係咩咧，就係嗰度其實都係一個普通嘅民居嚟嘅，係有人生活緊，係有人住緊嘅。同埋垃圾問題都好犀利啦，又係咁啦，周圍抌啦吓。同埋咧最大嘅問題係咩咧？就係你哋知汽水機隔籬咪有個垃圾桶嘅，其實嗰個垃圾桶係淨係俾你放膠樽嘅啫，即係你汽水機買嗰啲膠樽嘅啫。但係有好多人咧，因為搵唔到垃圾桶咧，就係咪都塞落去咯？食完嗰啲嘢咁啊，塞落去咁樣咯，咪搞到人哋點啊？人哋嗰啲用人手執噶，幾淒涼啊！真係，你要同你分翻出嚟，你食完嗰啲雞翼啊、嗰啲咁嘅骨啊、嗰啲咁嘅，人哋要幫你執喎，其實真係好衰咯。仲有就係咧，嗰度附近有公廁噶嘛，即係咧嗰啲清潔人員啦，都訪問咗佢哋啦，佢話哇，真係好污糟啊，用到佢話唔明點解好多外國人可以用廁所用到咁污糟咯。唉，真係睇完之後，我都唔係好敢去嗰啲地方嘅。雖然我之前都去咗嗰次好似五重塔嗰次，我哋屋企人有去啦。咁泊車真係好麻煩，要等好耐。咁同埋我認識咧有日本人咧，佢都有去呢個五重塔嘅。咁嗰日咧，佢就咁啱去呢個藥房嗰度買嘢啦吓。咁同我藥房嗰個阿叔咧見到就同佢傾偈咁樣。咁阿叔就話你係咪想上去上面睇個塔啊？咁我朋友就話係啊，咁佢就話好多外國人啊，而家你唔會搵到車位噶啦。嗱咁啦，我見你係日本人，你停喺我呢個鋪頭嗰度啦，得噶啦，我睇住你架車啦，咁樣啦，你呢度行上去好近嘅咋，後邊嗰條路咧有個 shortcut 添噶，你可以喺嗰度行過去咁樣嘅。咁我朋友就話唔好意思，停喺你呢度咁樣啦。跟住嗰個店主咧就話，即係個藥房個店主就話大家日本人而家真係好多外國人啦，我都好想多啲日本嘅年輕人嚟呢度觀光咯。得噶啦，你停喺度啦。但係其他嗰啲就唔得噶啦，其他嗰啲我叫佢哋走噶啦。咁我聽完之後咧，我都覺得有少少愕然啦，我冇諗到，原來有日本人都會咁樣諗嘅喎，咁。不過我都覺得個店主咁樣做都啱嘅，所以因為實在太多人啦。如果大家有去五重塔嘅話，你哋知啊，就太誇張啦，好多外國人，同埋嗰架車咧，如果你塞上去諗住搵位泊咧，你行路會快啲咯。我同你講，你真係喺下邊搵睇下邊度有得泊啦，或者你唔好揸車嚟啦，你唔知坐車嚟就算啦你下面行上嚟會快過你揸架車上去咯。咁呢個咁嘅觀光禮儀問題啦，所以之前喺疫情嘅時候咧，我就已經醒目噶啦。我去咗京都一次，哇！嗰時真係一個人都冇啦，我可以企喺條街一條友影相咯。係得我一個啦，成條街唔係同你講笑。嗰陣時就好多日本人會趁住疫情嘅時候咧，因為冇外國人啊嘛，所以佢哋就會周圍去玩咯。嗰陣時佢哋係最開心嘅，同你講話咧，哎呀，終於翻到去以前年代嘅日本咯。不過冇啦，而家疫情完咗之後，又越嚟越多啦。所以你成日見我去埋晒嗰啲咧，都係啲廢墟嗰啲啦，冇人去啊嘛嗰啲。因為有時你去到觀光嘅地方咧，你知係靚啊，但係你影嚟影去都係人咧，所以我真係冇乜興趣咯嗰啲。除咗上次係同屋企人嚟帶佢哋去睇，如果唔係我真係唔會去。我同你講
好啦，今日咧就講到嚟呢一度咧，我要繼續開公正片啦。